好，咁我就開始啦吓。各位朋友、各位同學，大家晚上好。又到咗我哋一個禮拜一次嘅呢個師傅在線福利來了呢個環節啦。咁我哋呢個環節咧，基本上咧都每個禮拜二晚上10點到10點半都會舉行嘅。咁如果碰到啲其他嘅特殊情況啊，比如話我出去做嘢啊，又或者晚上約咗人哋要做法事啊，咁我就可能會提前一日或者推後一日咯。咁呢個禮拜咧就推後咗一日，禮拜三晚上十點到10點半嘅，因為我琴日就出差喺出邊啊幫人哋做嘢。基本上咧，唔係禮拜一就禮拜二或者禮拜三晚上噶啦，基本上固定喺禮拜二晚上10點到10點半，呢個要同大家強調下。咁呢個師傅在線福利來了咧，係咁樣一個節目嘅。第一個咧，我會根據每個禮拜香港比較 hit 嘅一啲新聞啊，即係時事啊，咁啊對呢啲時事咧進行一啲玄學嘅評論嘅，呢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咁啊，如果有啲朋友或者有啲同學咁喺生活當中啊，或者學習當中啊，有啲咩事情啊，要幫手去做預測嘅，要幫手去俾啲建議嘅，咁你都可以聯繫我哋下邊呢啲聯繫方式嘅工作人員咧，將你哋嘅問題交低俾佢哋，咁佢哋就會喺安排呢個師傅在線入面幫你哋免費進行呢個預測，同埋會免費俾你哋一啲建議嘅。我同其他嘅師傅唔一樣，我唔單單會同你哋做預測，我仲會俾一啲建議到俾你哋。所以咧，你有需要嘅咧，聯繫下邊嘅工作人員得啦。OK，好。咁喺呢一期咧，都係有啲朋友咧都會聯繫到工作人員問題嘅。比如話你遠測一個男嘅師兄問即係我可能係我教開嘅啲學生或者徒弟啦。咁跟我學咗奇門遁甲之後咧，咁用咗學到嘅嘢去幫其他朋友去解決問題啦。咁佢呢個都係嘅。咁佢咧就係幫佢嘅一位男性朋友咧就解決問題嘅。咁佢呢個男嘅學生咁佢有一個男性嘅朋友，咁打電話或者微信或者 WeChat 去問佢咯。問佢咩事咧？工作上就不愉快，佢上級咧請新人來工作，分薄咗佢嘅職位。咁就開個盤就想問咧。但點樣轉工都好似唔好，點樣可以解決有人搶佢工作咧？即係話咧，佢依家就擔心佢個老細啊，請咗個新人翻嚟，可能會搶佢嘅工作所以佢問應該點算？咁其實我哋做預測咧，一定要明白，你無論你預測乜鬼嘢都好記住無非就係要問清楚你要預測嘅呢件事情涉及到咩人咧，或者涉及到咩部門咧？嗯，呢個最起碼嘅，因為我哋喺生活當中又或者我哋行走江湖無非都係同人打交道嘅。呢一點你哋 O 唔 OK？支唔支持我呢個觀點？所以咧，如果你行走江湖或者出去做嘢，係人都支持你嘅，係人都中意你嘅，咁你就肯定乜都掂。咁如果你出去做嘢行走江湖，係人都想搞你嘅，個個都想釘死你，或者個個都想黐你金康嘅，個個都想揾你着數笨賊嘅，咁你幾有可能就冇得玩噶咯噃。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出去做嘢又好，或者做乜都好你要做預測。咁我究竟呢件事情為唔為得過咧？會唔會舐嘢咧？無非就係睇支持你嘅人多咧，定係搞你嘅人多？支持你嘅人多，咁咪穩穩陣陣。咁搞你嘅人多，咁牙煙啲啦。我冇去，我咁樣嘅講法，你哋理唔理解啊？應該理解啦啩。所以你做預測都係咁啫嘛。好多時候就係睇呢件事情相關嘅人或者部門有幾多係支持我嘅，有幾多係唔支持你去分析咪得。對你好嘅多，對你衰嘅少，
咁咪容易成功。咁啊，對你衰嘅多，對你好嘅少，咁咪好難，好真係咁簡單啫嘛。所以你喺市面上啊，或者其他啲師傅咧，佢會將奇門遁甲講得好鬼神奇。有咩咁神奇啊？我同你講啊，有啲師傅講得咁神奇啊，無非係揾你嘅笨呢啲。有咩咁神奇啊？嚟嚟去去都嗰啲嘢啫嘛。啊，你要學嘢，一定要跟啱師傅，要教嘢都係嘅，唔好亂咁教人，搞到咁神奇，咁巴閉。有咩咁巴閉啊？有咩咁神奇啊？因為做任何預測都係無非都係為咗咩嘢啊？為咗自己服務啫嘛，無非都係喺呢個社會上邊揾出啲問題點，或者揾出啲有着數嘅嘢。有咩咁神奇？你要你明白呢個道理之後咧，無論你測乜鬼嘢，你都識測。如果你唔明白呢個道理咧，哦，今日問 A 問題，你又頭都大晒，啊，聽日問 B 問題就拗晒頭，後日問 C 問題就啞口無語，咁樣點玩咧？所以話你好多師傅教學生係咁樣玩嘅，我唔係嘅，我教學生我就話俾你聽，我都係咁樣睇嘅，就咁簡單睇嘅咯，我唔會咁神奇嘅，唔會教神秘嘅，唔會咁複雜，所以咪係咯，啊，點去睇啊？呢件事，咁佢啊。男師兄佢有個男性嘅朋友打電話嚟問，咁呢個咪男師兄咯？咁呢個咪佢男性朋友，但係要分陰陽咯，庚金呢個庚金係佢嘅男性朋友落喺呢度，咪落喺呢度啊。雖然呢度係冇四害，但係人哋有問題問啊，所以咧呢啲問題咧都有啲四，譬如話庚金咪遇到啲阻滯。你唔好成日話啊，庚金冇四害啊，咁佢就係代表啊好有男人氣概啊，好 man 啊，做嘢好快啊，啊大刀闊斧啊，唔留手尾啊。當然呢啲係往好嘅講啫，但係人哋依家都好唔愉快喎，unhappy 喎喺工作上。咁你作為一個師傅，你識得去解先得㗎。奇門遁甲我以前上課都講過啦，無非就係看圖說話加組詞造句啊嘛。你識得看圖呢個說話，你咪要識得組詞造句咧。人已經 unhappy 咯，咁你咪要解，點樣解啊？遇到阻滯啊，所以而家咪諗緊計咯，度緊橋咯，明唔明啊？而且呢個盤又叫盤將，又叫盤啊，個棚啊，天蓬式，又叫盤將，又叫帳篷啊，笠住你啊嘛。所以你咪依家咪俾個帳篷咁笠住你咯，你都睇唔到前邊，又睇唔到後邊，又睇唔到左邊，又睇唔到右邊，咪慌失失咯。所以咪好驚。臨九天咪說話四圍去揾計咯，去問人。我同你講啊，為咗呢件事情啊，啊你嗰個男性朋友應該問咗好多人，唔單單係問你嘅。啊呢個九呢個係離宮啊，離宮屬狗啊，369啊，最少問咗3個人。為咗老細請咗個人嚟分薄佢嘅職位呢件事情，佢好驚，佢起碼問咗3個人以上。你唔信你問下佢，呢啲咪叫做奇門遁甲咯。學識奇門遁咪來又唔使問。呢個第一個，呢件事情係切割到你嘅男性朋友，由呢個月降嚟變嘅。咁佢嘅競爭對手啊，又嚟咗一個人喎，分薄佢嘅工作喎，喺邊度？直符又落喺呢度，見唔見又喺呢度？落喺坤宮啊，又冇四害，臨直符啊，臨直符證明人哋嘅事業心比你更加強，而且人哋咧任勞任怨喎，臨開門喎，識得開創、開發、開明、開創式去做嗰啲嘢喎，人哋比你犀利啊！我同你講，而且咧呢個宮位屬土嘅，
開門屬金嘅，白門代表呢個人嘅行為，公生門環境生呢個人嘅行為，成間公司都好歡迎佢嘅喎。咁你自己咧落喺離宮屬火，你自己經門呢個行為屬金，火克金，成個環境克你嘅行為，成間公司都唔妥你啊！你自己問下你自己啊，點解會成間公司都唔妥你啊？成個部門都唔妥你啊？大鑊未啊你？好大鑊噶啦！我同你講，啊，好大鑊噶啦！而且你嘅上級咧，第三個人，第一個人係你啊嘛，第二個係你競爭對手嘛，第三個係你嘅上級啊。你個上級為直輔啊嘛，同你嘅競爭對手同工喎，人哋有緣喎，你冇緣分喎，人哋更加 match 啊，你唔得啊，所以咧你而家都係擦緊你嘅鞋啊，你冇話我話你，你而家擦緊你嘅鞋啊，火生土啊，你擦緊你嘅鞋，你驚死人哋會炒啊，你而家討好緊人哋，你又講笑啊？你係屬火啊嘛，人哋屬土啊嘛，你咪討好緊佢咯。但係你討好你又冇技巧喎，唔係我話你嘅，你討好有咩技巧啫？我頂，你一啲技巧都冇啊？點解啊？直不甩嘅，根金係直不甩噶咯。嗱，而且咧，你冇共同符號喎，你同佢兩個又冇先後天嘅關係，即係話你又想討好人哋，但係你自己一啲技巧都冇，有鬼用嘅。大佬啊，諗下啲技巧啦，大佬係咪？如果你有下屬嘅咧就好啲啦，你嘅下屬落喺呢度，你嘅下屬咧就好唔妥佢嘅，但係我唔知你有冇下屬。按道理咧，你就冇乜下屬，一個下屬入無加門逼啊，即係證明冇下屬。如果有下屬就唔怕啦，佢會幫你嘅，但係你冇下屬，所以呢件事你要保住呢份工咧，要點做咧？業木睇連降落喺呢度，業木落喺呢度，呢個好緊要。呢個係最大個老細或者比較高嘅上級，即係比你依家嘅上級要高嘅。你依家個上級好中意你嘅，木生火啊嘛，好中意你。你哋仲係有少少偈傾嘅。點解咁講咧？你有根金，佢有根金，你有壬水，佢有壬水，只不過係呢啲相同嘅符號全部喺引降嗰度相同，即係你哋仲係有少少偈傾，喺工作上仲係有偈傾，揾出呢個人。揾出呢個最高級嘅呢個人，即係比你現在嘅上級要高級嘅呢個人，佢會幫你，因為佢克坤宮嘅，understand？就咁樣做咯。然後咧，你喺屋企嘅東邊啊，冇話幾點鐘啊，幾月幾號，嗱臨擺啦，將元武、天柱星、景門、葉木、壬水、庚金所代表嘅嘢，全部擺喺屋企嘅東邊，同埋擺喺你公司嘅東邊。公司嘅東邊唔俾你擺咧，就擺喺你嘅辦公台嘅東邊。然後咧就諗邊個比我依家嘅上級更加高級嘅人咧，佢會支持我咧，去諗到呢個人，然後去討好佢，反而更加好啦。你依家去拆佢嘅鞋有鬼用咩，大佬？講緊啦，奇門遁甲就係呢啲嘢，好難咩？唔難，你要覺得難嘅話，咪證明你唔好彩咯。跟住啲師傅唔啱。OK，啊，所以咧今日得幾個人喺度，加埋我先10個，啊，即係得8個人喺度，唉呀，好浪費。多啲同學嚟啦，仲有工作人員啊，多啲聯繫其他嘅同學都嚟，啊，上過乜課嘅都可以通知佢哋。問呢個問題嘅人喺唔喺度？你明白未？明白嘅你就打出嚟話明白，啊，你唔想講出嚟就打出嚟話明白。啊，當然你唔喺度咧，你日後聽翻咧，你都要覆翻我哋啊，點咪白搞嘅同你講。OK，好，說話你有咩唔識嘅咧？唔識問我，有咩唔識啊？真係。
做人啊，最緊要識嘢啊，同埋咧一定要識得揾師傅，揾啱師傅啊！你睇呢啲師傅都40幾50歲啊，仲咁靚仔，就知道有料㗎啦，係咪先？OK，講翻啲時事啦啊，五一黃金週啊，咁啊香港又北上消費啊，上個大梅沙唔使錢嘅深圳，新聞大梅沙恐怖到，哇人多到不得了嘅，小梅沙要收錢嘅人少啲。咁同樣道理咧，咁好多內地人都會落到香港去消費去玩嘅，我都想去，我唔敢去啊，我翻咗鄉下啊，然後咧我五一咧就翻工做嘢啊，提早幾日翻咗鄉下，然後咧又後尾又翻嚟做嘢。其實我3號就開始做嘢嘅，我由1號、2號休息咗下嘅。1號、2號之前翻鄉下幫人睇陰宅風水，睇咗3日。哇，個陰宅風水 OK 噶，我喺龍脈嗰度噶。人哋一開始都唔信，我話你挖落去啊！我喺個龍脈嗰度點個穴，我挖落去啊！有五色土嘅，真係有五色土嘅。有機會將個五色土嘅相啊影俾你睇下。OK，我哋講翻呢個五一黃金週，梗係興冚啦。講真啦，五一黃金週11即係香港或者內地啊。如果呢啲假期長嘅話，唉，你睇住啦，全中國都好多人嘅，咩景點都多嘅，唉，多到你怕嘅。以前咧，我一長假經常開車翻鄉下，我依家都唔翻嘅，你知唔知啊？比如話聽日五一啊，聽日五一我今晚話食完飯就開車翻鄉下，我同你講200幾公里，以前係開2個鐘頭、3個鐘頭，可以開8個鐘頭嘅，我話我頂，點去啊？唔翻，因為人太多啊，中國人多，但係中國人都係好事嚟。如果你試下咧，如果係冇人消費，冇人買嘢，我睇你點啊？呢個社會我喺內地我見得多，因為我喺內地啊，廣州、東莞、深圳即係全中國經濟最旺嘅3個城市我都會去嘅。啊！以前啊，真係每個城市都好多人嘅，外來人口又好，本地人口又好，都好多人嘅消費都好勁。但係依家疫情過後，再加上咧呢個中國經濟啊發展得好平衡嘅，依家以前好唔平衡嘅，就沿海嘅經濟又好嘅，依家就慢慢啊內地嘅經濟都好嘅，所以依家好多外省人佢都唔過嚟廣東打工噶啦。人口少咗好多，外來人口少咗好多，咁你知唔知人口少咗會發生咩事咧？工廠想招人，特別係想招嗰啲生產線嘅員工、一線嘅員工招唔到噶啦，人哋都唔嚟你廣東打工啦，全部喺自己嘅省份嗰度打工啦，因為喺自己省份打工一樣搵咁多錢嘅，人哋都唔嚟。所以你知唔知？我四圍去咁多城市咧，依家廣東嘅除咗深圳同埋廣州咧，呢個人口咧係正增長嘅，其他城市嘅人口全部都向下走嘅，冇人噶啦，所以會搞到咩啊？酒店冇人住，酒樓啊冇人食飯，連宵夜檔啊，以前啊宵夜檔啊邊度有位坐？依家啲宵夜檔啊大把位你坐啊，唔同噶啦，所以你一定要人多先至好啊！我同你講。所以話咧，因為呢個世界咧，其實社會嘅發展咧，其實經常都會喺度變嘅，唔可以用以前嗰套去諗呢個社會嘅，同埋唔可以用以前嗰套去揾錢嘅，一定經常要變嘅，轉換呢個思想所以話咧，只要係放假，只要係長假，肯定係好多人，全世界、全中國人都過香港嘅，你信我啦。因為好多人都會睇香港電視啊、香港電影啊大噶嘛，個個都想去香港睇下咩回事嘅，所以你哋一定要香港嘅朋友一定要諗計點樣去賺呢班人嘅錢，呢個先至係正路嚟嘅，而唔係話哇咁鬼多人喺度搞震。講真，我都話同你講，冇人你仲慘。我喺廣州啊、深圳都係嘅。以前啱啱改革開放嗰時候咧，哇，大量嘅內地嘅人，即係我哋話外省嘅人湧入廣州、東莞、深圳，都好唔慣嘅，因為大家講嘅嘢又唔一樣，諗嘅嘢又唔一樣，着嘅衫、食嘅嘢啊、生活習慣好多都唔一樣。雖然都係漢族，但確實好多唔一樣。
一開始都覺得唔習慣嘅，但係要咁樣去諗，我冇呢班人消費，你講真咧，你做快餐啊，賣豬腳飯啊，賣個便當啊，都冇人買啊，你仲慘啊，到時嗰陣時所以咧人口多，所以咧喺廣州你睇下，以前廣州講個真實嘅故仔俾你聽，人哋賣糖水攞個塑料杯3蚊一杯綠豆沙，就係賣呢啲嘅啫。佢要買幾棟樓、幾台車，呢個有錢到不得了。佢係商業奇才咩？唔係，係因為人口嘅紅利，人口湧入，其實揸住呢一點，3蚊雞一杯綠豆沙，個個都消費啦，就係咁意思咯。啊，所以咧，你好似呢種情況，個個都唔住宿，但係個個都唔食飯咩？肯定個個都食噶嘛。咁你應點樣去搞到佢哋食你嘅飯咧？呢家個個都冇地方瞓，你點樣去搞到佢哋有地方瞓？你賺佢哋瞓覺嘅錢咧？呢點好緊要啊！呢啲你要去諗噶，呢啲叫商機啊嘛。你哋讀書嗰時冇教嘅咩？唔通英國政府冇教呢啲嘢嘅咩？冇教商業啲商機呢啲嘢，呢啲要學噶嘛。因為呢班人個個喺度瞓，你咪諗下咯，點樣去做一啲平嘅酒店咯？啱唔啱？當然啦，你話去到重慶大廈200-300蚊一晚都有㗎，但係嗰啲地方太過複雜，冇人敢去啊嘛。咁你如果你去做到200-300蚊一晚、300蚊一晚，咁咪好多人會去咯，需要諗計咯，係咪先？當然啦，我哋喺玄學上邊嚟講咧，都係按翻以前咁樣去睇咯。咁你要出行，講求嘅係安全。咁出行之前咧，一定要同自己起個卦，日光落宮咧就落喺呢度。咁你睇你對面嘅宮位有冇白虎，有白虎帶四害嚟沖克你咧，就小心啲啦。比如白虎喺呢度，或者白虎喺呢度，或者白虎喺呢度，咁代表白虎帶四害沖克你。呢次出行咧就好唔順，要小心啲，要提早做好計劃。比如話你帶條女落香港玩你起個卦一睇，我頂白虎沖克喎。咁你嗱臨同條女安排好食飯喺邊度食，玩喺邊度玩，住喺邊度住，就唔好臨時做計劃。臨時做計劃好容易瀨嘢噶嘛。同埋食飯玩住宿去啲正規嘅地方，咁啊 OK。好，長洲太平清醮，你有冇去啊？5月5號去啦，大佬。啊，有搶包生油呢樣嗰樣呢個飄色當然飄色咧呢嗰啲嘢咧喺廣東都有嘅廣東好多地方都有飄色嘅，比如話廣州嘅番禺廣州番禺廣州番禺區都有呢個飄色睇嘅，同埋廣州南沙都有飄色睇嘅。當然佢唔一定係5月5號呢啲飄色就冇乜嘢睇嘅。而且咧喺廣州番禺、廣州南沙飄色咧係個河嗰度嘅，喺個船上一條船一條船咁開過嚟喺嗰度玩飄色嘅。但係我哋而家講嘅係太平清醮啲乜嘢太平清醮啲乜嘢咧？講真咧喺香港先有嘅，喺內地真係想睇睇唔到。我係有幸咧睇過1-2次嘅因為喺香港各種所謂嘅大型嘅呢種齋醮好少嘅咧，唔係好多，但喺內地真係冇嘅，一定要保留住呢種傳統啦，保留住呢種傳統咯，當然咧，你如果喺呢啲所謂嘅各種清醮，其實都有嘅，喺大埔九龍其他啲村入邊咧，其實都好多呢啲齋醮呢啲項目同埋節目嘅。其實我要講嘅係咧，比如話佢呢啲節目提早話俾你聽，咁你想去嗰度拜神許願咁幾時去好咧？一定要咁樣睇嘅，一定要睇值符落宮冇四害嘅時候，比如話呢個時候值符落宮冇四害，你就去嗰度拜神。因為值符落宮代表咩當間嗰個神仙神仙都去按雕貼噶嘛，當然咧唔係24小時按雕貼啦，冇可能嘅，神仙都冇可能24小時按雕貼嘅。但係咧，如果你起一個卦，一睇，5月5號朝早8點
或者9點或者10點，哎呀，直呼冇四害喎，即係證明依家呢個神仙喺度 on duty 喺度值緊班。呢個時候咧，你走過去拜神祈願咧，就更加靈，明白未？各位同學、各位朋友，咁樣去拜神先更加靈嘅。而且咧要記住，拜神一定要裝香俾佢之前咧，或者裝香咗之後咧，你一定要對住個神像咧，要講乜嘢咧？你姓乜名乜，住喺邊忽，今日喺邊度，要祈求啲乜？如果實現咗之後咧，點樣去還願？要講出嚟。特別係你姓乜名乜，住喺邊忽，呢個一定要搞清楚。好多人佢從來都唔講自己姓乜名乜，住喺邊忽嘅，即係你求我辦事，你係乜水啊？你住邊度啊？你唔同我講，你就同我講啊！我要1個億，我要1000萬，我要100萬，我都唔知你乜水，我點保佑你啊？明白未啊？各位同學啊，我講嘢就係咁樣噶啦。你話我串又好，話我黐黐地又好啊，冇計嘅。因為我想警醒各位啊嘛，做人唔好烏蛇蛇，做事情咧又唔好擒擒青，做人一定要明白點解要咁樣去做。做事情咧提前做好計劃，做嘅時候咧一步一步嚟，所以做人唔好烏蛇蛇，做事唔好咁擒青，你先至會成功嘅。Understand？OK？OK 嗬，唉，因為我呢個師傅在線，個個唔出聲嘅，唉，有嘅唔出聲係有嘅，我自己諗計啦。仲有下一期啊，我改噶啦，下一期改噶啦，下一期我直頭你淨係睇到我個樣同埋睇到我背景嘅，啊呢啲 PPT 嘅嘢耐唔中我就搞出嚟，就好似搞個清談節目咁樣去玩，要咁樣去玩下先得嘅。OK，繼續啦，繼續啦，各位同學，多謝你哋啊！呢吉度呢？用伊膚美面霜3年，唉，瀨嘢啦！女子水銀中毒，產品10年前曾檢測水銀超標，即係講真咧，任何一款護膚品其實多多少少有啲水銀嘅，除非你係純中藥嗰啲咯，除非你係純中藥嗰啲，所以水銀多，冇水銀係冇咁弱嘅，你信我啦。冇咁弱嘅，但係咧呢啲產品咧，邊啲可以幫得到你咧？呢啲伊膚美日霜猛霜，哎呀，真係傷個傷啊，受傷個傷啊，受傷個傷啊，真係。其實好多時候咧，你哋想知道呢款嘢啱唔啱你咧，有方法嘅。你買之前咧，用奇門遁甲起個盤啦，各位同學，唔該起個盤啦。起個盤點睇咧？比如話，日光落宮代表你自己啦，日光落宮代表你自己啦，咁如果你要買呢啲護膚品咧，護膚品睇邊度啊？護膚品喺年月日時係睇唔到噶，各位同學所以你俾心機學奇門遁甲啊。呢啲四光呢本講人嘅，人有階級噶嘛，人有等級噶嘛，所以四光係講等級嘅，或者講時機嘅，時機睇時光咯。但係咧，你講到物品嘅時候咧，四光係捉唔到用神啊！記住，咁我係咪教過啊？四光捉唔到用神喺邊度捉啊？白門嗰度捉啊嘛。咁白門點捉用神啊？開休生傷，道景死經，大佬啊，可唔可以用排除法啊？可唔可以啊？可以啊，係咪先？經門似唔似啊？梗係唔似啦。我要靚靚嘛，係咪先？死門似唔似啊？唔似啦。道門似唔似啊？唔似啦。開門似唔似啊？開，我扮靚靚叫開，又唔算係好貼切，唔要咯。休門似唔似啊？我扮靚靚，我仲要我悠悠閒閒俾人見，匿埋喺度，又唔似，係咪先？雙門似唔似啊？你又雙，係咪先？生門有啲似喎，啱唔啱？生機啊嘛，變白淨啊嘛。景門似唔似都有啲似，咁景門同埋生門邊個似咧？通過排除法咪知道景門係最似咯。哇！我頂呢個景門有4害喎，仲加埋克我喎，要唔要得啊？唔要得啊！景門落宮代表化妝品，如果景門落宮有4害，代表呢個化妝品嘅配方係有瑕疵嘅，即係有質量嘅問題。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如果景門落宮克我咧，即係對我冇效咯，大佬。
啊，要生理比和你同公里啊，呢款產品先有效噶嘛。我都夠想用 SK2 啊，但 SK2 我用過，真係唔得，唔啱我。咁用咩事啊？用雅姿啊，我用雅姿啊，雅姿啱我，就咁嘅道理咯。好玩咧，奇門遁甲好好玩噶嘛。啊，你跟住呢個師傅仲好玩咧。其實如果真係喺香港有機會見面嘅話咧，唔好話講課啊，就求其齋傾閒偈啊，你都學到好多嘢㗎。有機會我揾工作人員，我揾工作人員呢個咩啊？組織下咧，齋傾閒偈啊，揾一個公共嘅地方啊，開放啲嘅地方，齋傾閒偈啊，順便又同你哋講下啲奇門啊、法術啊、風水啊呢啲嘢得嘅。哦，可以去邊度喎？赤柱海灘我去過赤柱海灘行過。哦，得嘅喎，真係赤柱海灘可以，嗰度夠開闊，又有風水講嘅，我喺度睇過嘅，有機會先。好。香港勞工處公布5月1號起，最低工資水平升高啦，40幾蚊。當然香港40幾蚊又唔算係好貴嘅，譬如你做夠8個鐘，一日300幾蚊，一日300幾蚊，好多錢咩？都唔算好多錢啦。當然比內地咧會好好多嘅，內地好似都係10零20蚊嘅咋工資咋，每小時OK。其實點樣睇咧？呢個嘢點樣去睇咧？咩香港勞工處公布法定最低工資水平由每小時40蚊調升至每小時42蚊，即係講到呢啲升職加薪呢啲乜嘢咧？其實升職加薪咧好多嘢睇嘅，升職加薪你要咁樣去睇。比如話日光落工就代表你自己咯，就好似頭先嗰個案例咁咯，嗰個男嘅師兄問嗰個男性朋友咯，日光落工就代表你自己。直付落工，代表直屬主管。如果直屬主管生你比和你同公理，即係代表咧呢個直屬主管咧好睇得起你。當然咧，如果佢有四害咧，佢就係有私心嘅，或者玩下你嘅，或者利用你嘅。記住吓。但係當然咧都係日光落工代表你自己，直付落工代表你嘅直屬領導。如果直付落工無論佢有冇四害都先至講啊。只要佢生你比和你同公理咧，即係證明呢個直屬領導咧，其實佢都幾中意你嘅。但係當然有四害咧，其實有可能係咩嘢咧？係利用你咯。所以你如果係要升職加薪咁咪直付落工係好重要嘅咯。同埋日光落工咧，可能係最終個老細咯。當然你睇咯，你升職加薪係要最終個老細拍板咧，定係直屬嘅領導拍板咯？如果日光落工月光落工咧代表最高個領導咯。如果佢又係咩生你比和你同公理咁就十拿九穩。好似呢個案例咁就好。如果呢個案例咧，佢問嘅係師傅有冇機會升職加薪啊？梗有啦，有嘅。日光落工同埋連降同工，又同直付同工，即係你直屬領導最大嗰個連降落工都同你同工，而且冇四害，十拿九穩啦，十拿九穩。OK。所以好多時候奇門遁甲真係乜都可以測嘅。你話呢個唔識測，嗰個又唔識測，咁係你自己問題，唔關我事，係咪先？OK。男子針灸後染食用菌截肢，香港好鬼多食用菌。呢啲食肉菌喺香港好似好多，喺內地好似未聽講過。好似未聽講過。當然啦，針灸呢味嘢咧，會唔會真係咁恐怖咧？傻啊！我都同人哋針灸嘅，我自己都針灸嘅。一般咧，其實針灸咧，只要嗰啲針佢全部係一次性包裝啊嘛，嗰啲包裝冇破損係冇問題嘅。同埋咧，比如話你要針呢個曲池穴呢啲合谷穴仲有呢啲咩列缺魚際呢啲穴位咧。其實呢啲喺穴位嗰度你要做簡單嘅消毒得噶啦，做簡單嘅消毒，然後咧揸住嗰碌針落去咧，個針嘅包裝係冇破損嘅，因為我哋全部係用一次性包裝嗰啲針嘅，咁吉落去
應該就冇問題嘅，所以你唔使驚啊！又話啊針灸咁恐怖噶，大佬啊，佢好似佢呢種情況啊，1億個案例都唔知有冇一個啦，啊1億個人次可能都唔知，應該都冇一個。當然啦，咁點樣避免啊？咁呢個針灸對於我嚟講會唔會有問題啊？啊都有計嘅，啊都有計嘅。針灸嘛，睇咩啊？針啊嘛，咪睇丁。嗯，針灸啊睇丁火落宮，丁火落宮冇四害，證明呢個針灸咧本身係冇問題嘅，點針都得。呢個第一個。針灸丁火落宮冇四害，證明點針都冇問題。嗱，但係如果丁火落宮有四害就小心啲啦，唔好去針啦。呢個第一個安全啲啊嘛。另外咧，針灸對我有冇效啊？好似我呢個案例咁咧，丁火落宮生理、比和理、同宮理、日光落宮就有效。如果丁火落宮沖理、克理或者你去克你去生丁火落宮，咁啊證明冇乜效果，冇乜效果。啊就咁樣睇咯，你以為好難咩？唔難嘅，難嘅係你哋冇咁好彩，未碰到我咁樣嘅師傅啫，難咩嘢？係咪先？好似咧，我哋呢個每個禮拜有一日傾半個鐘頭、大半個鐘頭咁樣傾偈係幾好，好過上課啊！因為你上課我就好正經噶嘛，傾偈呢啲我就可以好好 casual 啊，好悠閒啊，好順利啊，咁樣就同你哋傾偈。嗯，所以咧，希望各位同學你有更加多嘅問題，都可以喺我哋師傅在線嗰度揾呢啲相關嘅工作人員提出問題，我就解答就係噶啦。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你哋，拜拜。嗯，我聽日會喺香港一日來回，然後咧，禮拜六日都會喺香港，當然係禮拜六日喺香港咧係日頭講課，晚頭可能得閒要約我都 OK 噶。嗯哼，拜拜，我哋下個禮拜見，拜拜。